前嗰2日有粉絲話學整豉油皇雞翼，今日我哋就因為七夕啦，比翼雙飛，雞翼同埋雞髀我哋都一齊做。我將祖傳嗰個豉油皇嘅汁都配方都出埋嚟啦，記得睇到最後喎。嗱，我哋呢度咧就備咗啲甘草、沙薑同埋當歸，每樣都適量啦。甘草可以輕輕多少少嘅，沙薑又係。一般當歸就4、5片，甘草就10零片啦。沙薑你中意食沙薑味重啲嘅話，可以放多啲。乜都唔使放，淨係放喺個 pan 入邊喝一喝佢，一路加熱嘅時候，佢就會釋放咗啲香味啦。嗱，聞到有香味啦，同埋微微有啲焦黃嘅時候，就可以放落個碗度備用先，放喺度備用。首先雞翼同雞髀都係，我哋俾少少淡鹽水落去，大概浸個零2個鐘。等入邊嘅雪氣味釋放晒出嚟，嗰啲肉會偏白色啲嘅，但係唔緊要嘅，少咗啲雪氣味會好食好多。雞翼俾少少底味，海鹽啦，同埋白胡椒。我就唔中意啲雞翼就吉窿嘅，咁吉咗窿之後呢，佢嘅汁水就會出晒嚟，咁食嘅時候就相對嚟講冇咁多汁㗎啦。咁我哋可以浸嘅時間長啲啦，彌補翻啲時間。輕輕撈一撈佢，俾少底味就 OK 啦。一陣間會喺啲豉油水度煮嘅。熱鍋凍油，可以放啲雞髀落去煎一煎上色。又有做法咧係直接放豉油水落去煮嘅，咁我覺得煎一煎咧就會香少少。大家都可以試下呢個做法啦。咁只要大火出到煎嘅顏色就得啦。煎到微微有金黃色啦，就可以反轉，唔需要煎到好過嘅。呢個過程可以大火啲，煎香就 OK 啦。全部上晒顏色啦，啱啱喝過嘅呢啲當歸啊、甘草、沙薑可以放埋落去。跟住放我哋秘製嘅豉油皇水落去，呢個配方至於係點呢？視頻最後會發出嚟俾你哋嘅，你照住嚟稱就 OK 啦。咁呢個滾起咗之後，我哋擰翻細少少個火，中火就得啦，保持住滾，但係唔好大滾，等佢浸一浸入味。煮滾之後大概3、4分鐘左右啦，咁就可以吸翻住個蓋，等佢慢慢入味啦。關火，吸蓋。雞翼大概10分鐘。雞髀嘅話要去到25分鐘嘅，關火慢慢焗住佢。平時咧可以喺屋企整一大煲雞翼又好，雞髀又好，放住喺雪櫃。咁啊滷完之後，放喺雪櫃嗰度攞出嚟叮一叮，配速食麵都唔錯嘅。10分鐘過去啦，咁我哋就可以將啲雞翼，佢因為快入味啊嘛，先夾起身先。雞髀就繼續留翻喺入邊浸一浸佢，順便可以反一反轉佢，等佢上色均勻啲。入味亦都均勻啲，總共雞髀咧就喺呢個豉油度浸咗25分鐘啦。咁佢入味嘅時間就已經夠啦，我哋可以攞起身。咁啊，剩翻嚟嘅豉油皇嘅汁咧，可以揾個保鮮盒裝起佢，留翻下。咁我啲汁咧留翻少少，重新放翻啲落去，等佢收一收個汁，咁就會包裹住。咁你食嘅時候即場食嘅，咁就 OK 啦。一路收汁咧，一路就可以反一反佢，等佢受熱均勻。嗱，慢慢嗰啲色就會開始擰身㗎啦，因為我哋放咗冰糖咧，嗰個汁就會好容易會收結嘅。慢慢收結嘅同時咧，嗰個汁亦都會擰身啲嘅，咁去收到你想要嘅稀結度啦。我覺得依家差唔多啦，就可以準備起鑊啦。煮完嘅雞翼同雞髀放落隻碟度，可以上碟㗎啦。咁佢微微包裹住就得㗎啦喎。如果淋埋呢啲汁落去，淋埋個鑊上面嘅汁落去就會太鹹㗎啦，所以留意一下。而家煮啲汁就係為咗佢可以容易啲掛喺上面嘅啫。呢度浸完嘅雞翼同雞髀可以放喺雪櫃度，你想食嘅時候就攞一隻出嚟叮翻熱就 OK 啦。幾多肉汁？嗱，呢隻無論冷食或者熱食都好食嘅豉油皇雞翼同埋雞髀就教到俾大家啦。配方喺呢度自己截屏收藏，記得點讚喎。我試下睇下係咪好食先嚇。你就望唔出嘅，記得自己翻屋企試下啦。真係好入味嘅呢個，特別凍食嘅，我最中意食凍食嘅，浸熟咗之後就 OK 啦。好啦，記得翻屋企整啦喎，配方喺呢度啊，記得下次視頻見，拜拜。